好，今日歡迎嚟到阿軒 Studio。咁今日咧，因為打機太悶，所以咧今日咧我就同大家 rap 一下第一集嘅係。咁咧今日嘅主題咧就係、我今日食咗啲乜嘢。好，咁而家就迫不及待咁樣開始啦。咁開始啦。我今朝食咗冇雞味嘅雞尾包，因為佢太甜，所以我飲咗一大堆水。跟住之後，我返到學校第一個小息，跟住之後食咗2個滷水蛋，因為佢好純而3尺，所以我仲有啲肚餓。接住落嚟，跟住之後第2個小息，我就食咗我同學送俾我嘅朱古力餅乾，因為都係太好味，所以我就仲係有啲肚餓。跟住之後我就去咗買嘢食，跟住之後我買嘢食，因為隔離個便當機冇晒便當，所以我就執住食飯團。嗰個飯團真係太 delicious， 所以之後課外活動我就食咗一件燒賣，跟住嗰個燒賣真係我都唔知點講好，總之個豉油真係太甜，跟住之後都係太鹹嘅，跟住最後我飲咗一大堆水，所以跟住最尾我就食咗晚餐。嗰個晚餐有排骨，有生菜，仲有一啲魚肉，仲有我最中意食嘅泡菜，所以我今晚就唔小心食定咗少少。好，第2首嘅 rap 歌咧就係我諗下先，就係我最中意咩運動加原因。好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，好熱，抹下汗先。好，而家開始啦。其實我最中意嘅運動就係長跑，因為長跑可以鍛鍊身體。其實我個腿之後我6分鐘內其實可以跑到6個圈，即係平均每分鐘每個圈。其實我好中意佢，但係會太攰，呢度都會痛，中間呢個位都會痛嘅，但係我都會忍住嘅。最後我飲咗一大堆水，跟住之後我又係講一大堆水，跟住之後我就會即刻去休息，跟住食一大堆嘢落去，跟住我就唔知點解我就會腹瀉，跟住之後我就會即刻去廁所，但係點解佢係我最中意嘅運動，又有咁多壞處？其實佢都有好處，就係我頭先嗰段會鍛鍊身體。其實我最中意鍛鍊身體，同埋我要啲 muscle 夠大，所以我就揀咗去跑步。咁今日咧 rap 歌第1集完，順利完畢。各位喺個影片最尾咧就唔該，就算我唱得唔好，求下你哋都唔好 dislike 啊！你哋就自己選擇喜歡或者唔喜，或者喜歡或者唔喜歡，唔使喜歡，千祈唔好 dislike 啊！咁今日 rap 歌嘅第1集就完啦，咁大家唔好話我唱得唔好喺留言度啦。咁呢集就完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